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到嚟 Lazy Traveller 氣爆周圍遊啊！嚟到鳥取米子 Vlog 嘅第2集，我哋首先呢會去咗一個叫做中蒲嘅地方先，裏邊有個大魚市場呢，感受下海鮮天堂嘅魅力。因為呢一度嘅海鮮價錢真係平到你尖叫。喺個 market 樓下呢，仲有一間呢可以食到一啲滿滿蟹肉飯嘅小店啊！嗰啲蟹肉呢，真係多到鋪滿晒成碗飯嘅面頭嘅，真係抵食到不得了。喺米子呢，雖然冇啲咩話好大嘅商場啦，咁但係呢，一座座獨立嘅鋪頭呢，亦都可以行得下嘅。不過呢，幸福不是必然的啊！呢一次旅程呢，都唔係完全一帆風順嘅。有一日泊車嘅時候呢，都唔小心同隔離嘅車呢發生咗少少呢揩油啊，碰撞咗，搞到呢都要報警處理嘅。咁當然啦，成件事都有驚無險嘅，咁大家都係冇事 OK 嘅，亦都冇影響到我哋呢個旅遊心情嘅。因為下一站呢，就會入住一間呢好舒服嘅溫泉酒店啦。咁片尾嘅部分呢，亦都會做呢一間溫泉酒店嘅開箱環節嘅。咁我哋即刻開始影片啦！我哋住完第一晚喺景港 Dormy Hotels 嘅寓宿野麗溫泉酒店之後呢，第2日我哋就向住米子同埋佳生溫泉方向移動啦。首先呢，我哋會去咗有個叫做中蒲嘅地方先。呢一度有一個大魚市場，由我哋先前住嘅酒店過去呢，揸車其實大概3-4個字左右就會到噶啦。哇，後邊好大個鬼睇咯 ，very big。呢一個呢，就係嗰一個，呢一度叫做咩啊？哦，呢一度呢，叫做大魚市場啦。咁啊，而家嚟食飯嘅，咁啊門口有啲燒烤嘅位嘅，露天唔係露天半露天。哇！一入嚟門口咧，已經聞到好大陣嗰啲燒墨魚嘅味啊！呢一邊咧就係賣場啦，側邊就係賣啲 souvenir 嘅地方。呢一度都係賣 souvenir 嘅。咁咧裏邊就係賣咗水產啊，賣啲急凍嘅海鮮類食品啦。如果你係好中意食松葉蟹嘅呢，去米子嘅話一定唔好錯過，要嚟下呢一度大魚市場啦。因為我見到去呢一度呢，勁多 size 嘅松葉蟹啊，由最貴最大隻嗰啲18000啊、25000 yen 一隻之外呢，好多譬如中型 size 嗰啲呢，都係講緊2000幾、3000幾 yen 啊。呢一啲 size 呢，你喺香港食呢，我諗閒閒地都要700-800蚊一隻。睇下呢一啲咁大隻幾3萬仲識喐嘅，都係9800 yen 嘅，即係話500蚊左右一隻。呢個海鮮市場呢，就係以賣烏賊啦、松葉蟹同埋一啲螃蟹而聞名嘅，而佢最特色嘅呢，就係好多攤位呢，都係由當地嘅漁夫嚟經營嘅。一箱喎，唔係一隻喎，呢啲1800 yen 一箱啊，咁大隻啊！你睇下呢啲1000 yen 一箱喎，3隻，呢啲又係2800啊，即係百幾蚊嘅喎。咁呢一盒嘅蝦一袋啊，4800 yen 啊！喂，2隻蟹啊，都係6000 yen 有找啊！個 market 入邊呢，除咗現成有新鮮嘅海鮮之外呢，都有一啲小食嘅攤檔啦，同埋餐廳嘅。咁主要都係食日本料理啦、壽司啊、生魚片同埋啲海鮮檔嘅。個 market 外面呢，都有一啲係賣鳥取縣特產嘅攤位嘅，例如啲水果啊、農產品同埋手工藝製品咁樣啦。咁遊客呢，嚟到呢一度呢，都有啲嘢可以俾你買下嘅。佢出邊呢，仲有啲台凳擺喺度呢，係俾人喺度燒烤嘅。咁你喺市場入邊買咗啲海鮮啊、配料咁樣咧都可以喺度燒嘅。咁不過咧就留意翻佢營業時間啦，因應咧唔同海鮮季節咧，可能都會有啲唔同嘅。呢邊有個食堂，海鮮食堂啦，上面咧就係團體預約席嚟嘅。呢度海鮮食堂嚟得呢一度咧，幾建議食下佢樓下有一間呢一個海鮮食堂嘅，因為咧佢呢個蟹肉飯咧真係好正啊，3倍蟹肉，真係蟹肉食到你飽。美味しいですか？美味しいですよ。以上でよろしいですか？はい。我哋就3個人都係點呢一個喎，3倍蟹量嘅，哇幾多蟹肉？蟹肉當，食唔食呢個蟹燒賣？哇，好豐富嘅蟹肉啊！呢一個咪好勁咧？呢一個加埋稅咧2280 yen 啊！可以呢一個，可以食多餐啊！啲飯都好有味，呢個滿滿嘅蟹肉。
大魚市場對面呢，有間好大嘅100yen店嘅，咁啊行完之後呢，就去酒店呢擺低咗啲行李同埋 check in 先，咁啊夜啲再翻嚟嘅。呢一個酒店呢，都係溫泉旅館嚟嘅，叫做谷曼定曼谷我都唔記得咗。係啊，呢一個唔係 Bangkok 曼谷喎，呢一個曼谷。嗱，咁日本啲溫泉旅館呢，好興嘅，門口呢已經有水牌寫住今日有啲咩客到㗎啦。由佳生溫泉嘅地區咧去翻米子市咧，揸車都非常之快嘅，大概15分鐘左右就到噶啦。米子市咧一啲好大型嘅商場就欠奉啦，但係好多咧自己獨立一座一棟咁樣嘅商店咧，我覺得其實仲好行。大型超市、大型藥房啊，100 yen 店、300 yen 店嗰啲都好易揾到嘅。大型電器店亦都有嘅，又或者咧好似我哋行下呢一間大型嘅二手店，亦都唔錯嘅。哇！呢一間二手店咧嚟咗睇，呢啲西裝咧真係勁平嘅，睇下1500 yen 喎。呢個唔知截咗未咧？應該截咗啩，1500 yen 喎。呢條褲冇牌嘅喎，應該係咪成套價錢嘅？二手嘅，不過咧我見到佢都有着過嘅痕跡嘅，不過咧就可以接受。但係外表睇落去咧幾新淨，咁有啲貴啲嘅啦。呢個啊2990啦。呢樣啦，39900至4萬 yen 半價，3件頭喎。電視機啦，呢 CD 又係喎，哇！呢一隻 Kiroro 嘅呢一隻碟咧，好出名嗰時候會 hit 嘅，啊，100 yen。若果你係中意聽開日本歌嘅呢，絕對可以嚟呢一度尋下寶啊！因為好多二手 CD 咧，講緊係咪100 yen、300 yen，總之1000 yen 內㗎啦。同埋呢係幾新淨嘅，雖然碟嘅量唔係太多，但係佢啲碟嗰一啲歌手呢，好多都係我知係邊個嚟嘅。好多啲杯杯碟碟啊，好靚嘅成套喎。呢花樽，喂，成日喺淘寶見到呢一啲背心啊，發熱嗰啲背心呢，安個尿袋落去嗰啲呢，呢度都有。990 yen， 知道係50蚊到啫喎，好似新嘅添，好多件。嗱，呢一啲有牌子嘅嘢，個 North Face 4990、5990嘅 jacket， 女士服裝、衫褲、鞋襪、手袋配飾咧，樣樣都有啊。銀包啦、手袋啦、包包啦 ，Coach 嘅多，知唔係啲好 luxury 啲牌子嗰啲嘢嚟嘅。而家又下一站啦 ，Second Street 都係二手店啊。雖然呢一間 Second Street 咧都係賣二手嘢啦，但係啲貨咧就較為新少少，但係貴少少，咁啊比較 trendy 啲嘅。米子市嘅夜晚呢係比較平靜嘅，俾到人呢一種好溫暖又寧靜嘅感覺啦。行喺街上邊呢，好似啲時間同自己都慢咗半拍咁樣。咁行完一輪街呢，我哋就揸緊車翻去我哋住喺佳生溫泉嗰間曼谷溫泉旅館啦。因為我哋訂嘅係一泊兩食啦，咁個 dinner 呢，其實就夜晚6點半開始就要食噶啦。但係當我哋揸車翻到個酒店隔離嘅停車場嗰度呢，發生咗少少狀況。而家呢，發生呢一個車揩油事件，兩架車揩咗，咁啊變咗呢。又要停頓喺度啦，隔離架車嘅日本人呢，就幫忙 call 緊兩邊嘅租車公司啦。咁應該去邊度係租車嘅？咦，好似警察嚟咗咯喎！其實呢，我好想落車㗎，但係呢，我隔離呢一棟門嗰個位呢，揩咗隔離架車，我根本呢而家冇位開嗰個車門落車，咁我費事攬過呢一個司機位跳落去啦，所以我聽唔得清楚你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啦。咁其實發生咩事呢？其實就係一個兩架車嘅車身咧互相揩咗嘅情況啦。因為當時酒店旁邊嗰個停車場呢個環境實在太黑啦。咁啊同時間我哋其實同隔離嘅車呢係前後腳拍落兩隔離嘅位嗰度嘅。咁就因為環境太黑嗰時呢，其實睇嗰個位呢就真係唔係睇得太清楚啦。咁所以 anyway 個車身呢就大家有少少摩擦咗啦。咁我哋架車就當然係租㗎啦。咁隔離嗰位揸車嘅日本女士呢，原來佢都喺第二度嚟日本米子呢一邊玩嘅，咁所以佢嗰架都係租車嚟嘅原來。咁就因為大家都言語不通啦，咁就唔可以好似喺香港咁樣噶嘛。可能你兩架車揩親少少，花啲啲咁樣，你兩邊司機可能大家私底下講個數幾多錢咁樣就了咗件事咁樣啦。咁今次嘅事件呢，就由於嗰個環境實在太黑導致啦。咁其實呢，大家雙方都冇乜點怪責大家嘅。但係我想講嘅係呢，成個事件呢，由頭到尾呢，應該都要花大概2個半鐘時間去解決嘅。
因為第一咧要打俾個租車公司問翻發生咗呢件事嘅情況應該要點做啦。咁第二咧就係要等警察嚟啦。咁呢一度咧已經花咗差唔多接近1個鐘嘅時間㗎啦。好啦，等警察嚟到咧，佢會再初步同你了解翻成個情況啦。跟住咧，佢會再同你每一個人咧登記你嘅 passport 啦，例如要登記電話啊、香港嘅住址啊，跟住都要寫埋你嘅職業啊，同埋 reconfirm 你哋每一個人係坐喺架車嗰個邊個位嘅當時。然之後咧就再等咧租車公司嗰邊派一個人過嚟啦，咁啊評估下你一架車嘅損傷程度啦，同埋揸翻開你一架車咧，睇下你一架車嘅機件有冇問題咧，你可唔可以繼續用我一架車嘅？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雖然係有驚無險嘅，咁但係咧其實都會花咗你嘅2-3個鐘時間擺喺呢個事件身上嘅。咁所以咧，如果香港係自駕嘅朋友咧，就記得咧萬事要小心啦，咁就咧唔好有咩行差踏錯啦。同時間咧，亦都多謝翻呢一兩位日本嘅警察叔叔咧，幫我哋解決咗呢一個事情啦。咁個過程咧，佢哋嘅表現都幾 nice 嘅。其實咁等緊嘅過程之中咧，其實有一位咧仲問我哋你哋聽日去邊啊？咁我話鳥取沙丘啊。咁佢仲即刻揞個電話出嚟抄緊啲嘢啦。我以為係抄咩添？原來係抄鳥取沙丘幅相俾我睇，跟住佢話你揸車去咧要幾耐嘅咁樣。好啦，咁 anyway 啦，兩架車嘅朋友都冇事咧，咁就最好啦。好啦，翻到嚟間酒店啦。咁頭先咧都多謝呢一間酒店咧，佢有一個經理出嚟幫我哋同啲警察嗰度做一啲翻譯嘅工作嘅。另外咧，亦都多謝翻間酒店啦，都有啲唔好意思啦，因為原先我哋嘅 dinner 咧係應該6點半鐘就食嘅，咁因為咧發生咗呢一單嘢啦，咁所以咧就拖到個 dinner 咧要8點半之後咧，我哋先可以上到去食啦。咁都阻遲晒啲員工嘅休息時間嘅，咁所以咧呢一度都麻煩晒佢哋嘅。咁講翻呢一間係佳生溫泉嘅氣亭谷民溫泉酒店呢，其實都係一啲咧比較傳統啲嘅日式溫泉酒店嚟嘅。咁我哋2月住嗰個時呢，就每一位嘅收費呢，一泊兩食咁計啦，就13,200 yen 嘅，折合港紙呢，大概600差唔多700蚊左右啦。好啦，啱啱 check in 咗呢一間溫泉酒店啦，曼谷定谷曼啊？咁一入嚟呢，就係呢一個洗手盆咯。入嚟呢個洗手盆咧，呢一度呢就係廁所、大口仔，跟住呢就係一個榻榻米啦，冇咩好特別嘅嘢嘅，佢已經開晒床啦。咁啊呢一度一個古色古香嘅台啦，特別少少嘅呢就係呢一度呢，我哋訂3間房呢，佢都話有呢一個按摩椅嘅喎。咁我唔知呢係咪？唔知係咪全酒店都有按摩椅啊？定係全酒店所有房都有按摩椅啊？定係只係某部分嘅房有按摩椅啦？個電視機呢，就真係要換一換佢。咁啊呢度呢，收埋有啲雪櫃啊，有啲煲杯碟碟啊，煲茶咁樣啦。睇下打開個窗係俾你嘅先。哦，打開個窗入對面隔離條街。OK， 仲落緊雨啊！呢度床單被鋪，哇！呢個夾萬睇下，哇！算啦，唔好開啦，要鎖匙開個夾萬喎。全部買牛奶嘅。咦？呢一度有血壓計添喎。喂，第一次見酒店有血壓計喺度喎。喺酒店嗰個 dinner 呢，因為琴晚食嘅時候呢，太急趕啦，時間上面咁，所以呢係完全唔記得影到嘅。咁但係呢係一個非常之日式嘅 dinner 嚟嘅，之話呢其實好多魚俾你食㗎。咁因為呢我係一個唔食魚嘅人嚟嘅，咁所以基本上呢我係差唔多冇食過嘢嘅。咁但係當然啦，呢一個唔關酒店事嘅，純粹我自己個人問題，因為我唔食魚嘅。咁啊，通常呢都知道呢一啲好日式嘅餐呢係好多都係啲魚嚟㗎啦。咁呢一個呢亦都有少少心理準備嘅。咁啊，講翻呢一間房入邊嘅 facilities 呢，最特別就係呢一個電動按摩椅啦。我都係 so far 呢第一次住酒店入邊呢，自己間房係有一個電動按摩椅喺度嘅。臨瞓之前呢，同埋瞓醒第二朝呢，按翻20分鐘呢，都真係非常之爽。呢一個就係早餐嘅地方啦。咁啊，今朝食嘅早餐呢，就係呢一個啦。大劑呢，我又唔食魚嘅，咁大塊魚喺度啊。
其實呢，我自己個人嚟講呢，我有時我真係麻麻地中意住呢一啲溫泉旅館嘅，住一晚呢都 OK 嘅，住多幾晚呢就真係麻麻地嘅，因為呢，一來要成日坐喺個地下嗰度飲食啊，同埋執嘢嗰個時呢都係坐喺地下度啦。二來呢，就好多時佢哋都係食午餐嘅，咁我就冇乜嘢好食嘅。有時如果住啲溫泉酒店呢，比較貴價啲嗰啲呢，咁都可能可以先前呢 send 定個 email 去話我 request 可唔可以將啲魚轉做牛啊，轉做豬啊或者雞咁樣呢？咁但係有時啲價錢唔係咁貴嗰啲一泊兩食嘅酒店呢，咁又唔想好似好麻煩咁樣啦，即又要求呢一樣要求嗰樣咁樣，咁通常都算數㗎啦，由佢啊，知魚就魚啦咁樣。呢條片呢，暫時去到呢一度先啦。中意呢一條片嘅呢，都記得 like and share 啦，同埋訂閱呢一個 channel 啦，撳埋鐘仔有我新片提示嘅。下集呢，我哋會向鳥取沙丘啦同埋大山嗰邊進發嘅，咁啊記得留意翻啦。